嘅，大家好，我係雷霆雨神。嗱，我哋而家玩個原版生存先，我哋而家入咗世界啦。我嗰個係手機版，雖然唔係幾清，請大家見諒一下嚇。我哋而家開始原版生存啦。首先一定要掘木啦，大家講明咪先？有睇過 Minecraft 嘅人，唔係同埋有玩過 Minecraft 嘅人，首先一定要掘木，如果唔掘木嘅話就唔得嘅。好啦，等先，等我一陣，我掘完木之後，我要搞翻啲嘢。好啦，先好啦，困難度較1格先啦。我哋呢個係原版生存，唔希望有死亡，好唔好先？雖然我係新手，但係咧，我都有玩過 Minecraft 幾年嘅，2年到應該。我2年之前先玩過 Minecraft。我哋較1格多咧，就係配合我新手嘅程度，知唔知？好啦，整啲嘢先，喺邊？整晒啲木材之後，整個工作台放喺度。我哋首先整把木刀先啦，即係佢個石頭就在眼前，邊有可能唔掘佢先？大家講明係咯。雖然而家唔係直播啊，我哋掘完石頭之後，我哋睇嚟啱啱我哋見到有煤咁啊，我哋要去嗰邊睇下。石頭。其實我好好奇，我而家雖然係原版生存，但係希望大家唔好以為我喺度作弊啊嚇。呢個係原版生存嚟㗎，我唔想要作弊。好啦，繼續掘石頭。好啦，掘滿20啦，我哋就去掘煤。揾到煤啦！我好想到呢個地方真係咁容易揾到煤。好啦，我哋上去一下先。跌咗落嚟添。搞掂。煤，哇，有好多煤，希望我哋可以掘多啲咧。好似唔係幾多咗。繼續掘。睇下先。係咯，得5嚿煤啫。算啦，我哋繼續掘木啦。整少少火把防身。咦，火把咧喺度。整多啲木啊，留翻2嚿煤啦。識整嘅梗係要整把石劍防身啦。唔整把石劍防身真係點玩都玩唔到啦。大家講埋先，係咯，整把鎬。好，之後我哋整個木斧。好啦，我哋繼續掘樹，希望唔好咁快天黑啦。好，廣大嘅平原。搞掂。點翻啲木材先。我哋要翻去我哋啱啱見嗰個地方。嗰個地方 OK 幾多？我哋唔好咁快。但我哋一整就整咗3個煤，唔係好幾好咯。好，呢個就暫時變成我哋嘅小窩先啦。希望唔好有怪啦。掘大啲先。盡量揾多啲資源。
姐姐妹出嚟揾下嘢先。希望嘅小蛙唔好咁快。耶！揾嘢食，冇嘢食啊，點算啊？點叫我生存落去啊？有冇啲蘋果啊？揾下先。蘋果都冇啦，好閪吧？仲住啊？蘋果！哇，好多香啊！哇，點解我嘅生存係咁多塊嘅？又見到佢啦！先有氣氛噶嘛！咪走！哇！我竟然俾我揾到個礦窿，真係太恐怖啦！呢個世界，哇！有好多個礦窿啊，點算啊？我哋去翻我哋嘅小窩先啦，聽日再嚟掘煤咧。走啦！希望個小窩唔好唔見咗啦。咁又唔會嘅，嗬！大家係咯。小窩，我回來了，耶！有船帆真係睇4格，頭先保住2格。刮啊刮，刮啊刮。刮嚟刮去，我再刮。掂，刮完了。我哋做多少少火吧。燒完牛肉未啊？燒完咯。喂，太陽落西山咯。有豬喎，但係我哋唔講住。嗱，
新手唔係幾習慣。我哋下次再喺度再見啦，拜拜。